哇！呢個彤彤同妹妹兩個喺爹哋媽咪張床嗰度，到底喺度做咩咧？你頂住妹妹，咦妹妹睇點解嗰度有隻眼喺度嘅咧？嗰個係邊個隻眼嚟㗎？彤彤你話俾佢知係邊個隻眼？妹妹 Aurora。哇！呢個家姐，呢兩個小朋友真係好難拍喎，咁樣碌嚟碌去。啦妹妹，哇妹妹話呢個家姐可唔可以冇咁大動作啊？哇！哇！好驚啊！呢個家姐，你踢到我啦！ 1, 2, 3。哇！哇！你做咩啊？你想蜈蚣彈啊 Kissing。 ？Kissing 啊 ？Kissing 邊個 Kissing 妹妹啦。吓？係咩？我見唔到嘅。妹妹 kissing 妹妹。你過去先得㗎，你咁樣同妹妹講 kissing 妹妹，妹妹都唔知你想點。Kissing。妹妹 kissing。點樣 kiss 啊？你兩個喺度碌嚟碌去。好啦，你繼續碌啦，拜拜啊！哇！哦 ，kiss 妹妹係咪啊？好啦，哇！你喺我面前，喂唔准跑喎，媽咪話。喂，妹妹我成日都淨係影到你個 pat pat。哎呀！哇！好大個頭啊，家姐。哇！好啦，係咁啦，拜拜。拜拜。拜拜，哇！拜拜，哇！好驚。